電腦 Form 6 Physics 嘅 Mock 嘅一啲嘅第11題。嗱，呢題咧係主要考關於實驗嘅技巧嘅。咁其實咧佢就提到呢一個嘅實驗嘅裝置咧就有以下嘅一啲部分。嗱，呢一堆嘢咧其實咧全部都係愛嚟提供電流嘅，全部都係攞嚟提供電流。咁當個電流係經過咗個線圈之後，電流經過線圈就會產生 B field 啦，即係 magnetic field。各位同學喺你哋嘅公式表裏邊，呢個嘅 B field 係等於 mu naught I n mu naught L n 除 L 係mu naught I 咁樣嘅。咁呢個咧其實就係呢個嘅螺線管上高嘅 magnetic field 嘅強度。咁跟住佢提到佢係一個實驗，呢條題目係一個實驗。呢個實驗咧就係要研究嗱，呢度重點研究有啲咩因素係會影響電磁鐵嘅electromagnetic 嘅強度。好啦，嗱，咁我哋有咗呢一個概念之後咧，咁跟住佢又再講啦。你咧就有呢一個 aluminium coil 咧，個 steel coil 啦，同埋有 several coil with 呢個嘅 different number of turns。嗱，其實佢向你提供咗嘅嘢咧，就係會影響個 factor 會影響電磁鐵力強度嘅咧，其實有3樣嘢嘅，分別咧第一樣嘢就係電流嘅大細啦。嗱，喺條公式度都睇咗啦，係咪？第二咧就係佢話呢個第二就係個線圈紮得多唔多啦。第二就係個 number of turns 啦。第三就係嗰個 core 嘅 material。咁佢其實就係想做呢個實驗，就係想研究呢3個因素嘅。咁佢第一件事，我點知道電流細定係電流大係會個 magnetic force 或者個 magnetic field 比較強咧？所以佢第一個問題就係問你個 electromagnet 嘅強度可以如何被量度？咁其實咧呢個咧就係靠咧佢能夠吸起幾多個萬字夾，吸起得越多咪係越強咯。好啦，咁所以呢個咧就係第一個部分。跟住第二咧就係仲有啲咩因素你係可以研究，同埋嗰啲因素係可以點樣去變動。咁所以第一個你可以研究嘅因素 factor one 就係電流。咁咧你咧係by變動個 rheostat 個 power supply 嘅 voltage， 你咪可以改變個電流咯。電流越大，理論上磁力 magnetic field 或者 magnetic force 越大㗎，係咪？嗱，其實標準公式就喺咗呢度㗎啦，就係 mu naught I 除 L。好，第二個因素就係個線圈，即係話呢度翹呢個線圈嘅質數。咁所以第二個因素係 number of turns。咁如何改變佢啊？ by winding， 翹嘅英文叫做 winding， more or fewer 個 turns on 嗰支 core material 係啦。按個 core material。好，第三個 factor 3，個 factor 3就係 core material used
你用啲乜嘢嘅物料，係啦，就 by putting different color and repeat the experiment 就重複實驗。咁如果而家你分別用物料一、物料二、物料三，佢哋可以吸起唔同數目嘅萬字夾，咁你咪可以知道佢哋唔同嘅強度咯。好啦，跟住呢個 C 同 D， 請同學留意。咁咧，好多同學好似答咗，但係咧攞唔到佢個分啊。佢背後個原因係大部分喺電路上高嘅實驗咧，我哋咧嘅重點可以揀嘅話，我哋會 keep 個 current， 最關鍵係個 current as the smallest， 將電流 keep 到最低。一開始嘅時候，我哋會用盡方法將電流 keep 到最低，因為呢個係最唔危險嘅做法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唔會令到個線路過熱，亦都唔會產生火警，所以通常第一個部分點解要 maximum resistance， 就要將個電流 keep 到最低，係啦。咁既然電流係一個可能會大得滯會有危險嘅實驗，咁所以你就要集中諗下點樣可以令就小心唔好俾佢電流過大嘅。咁你點樣可以唔好俾佢電流過大咧？我哋第一就戴手套嗰啲係未必啱㗎嚇。Stripping off the device once the experiment is complete。係啦，你就要你即刻關掉嗰個嘅電源嘅原因係因為reading taken 個背後個原因。係啦，去減少。咁咧有一同學咧講得好好嘅，就 putting fuse in the circuit to 去控制個電流嘅大細，因為咧背後我哋都係為咗係要減低 overheating 嘅啫。無論係我哋 keep 到個電流盡細，或者係減短操作時間，或者係擺一個 fuse， 都係避免佢 overheating。因為咧，我哋睇翻個實驗嘅設計嘅時候，呢度細心啲睇咧，其實咧基本上咧個電阻唔係好大嘅啫，即係好似個線圈差唔多淨係得電流喺度嘅時候，佢係過熱嘅機會係比較大嘅。咁同學就呢一個位就要留心啦。逢喺呢啲線圈嘅實驗都要諗個辦法去防止 overheating。咁個方法係包括減短操作時間，或者喺操作同操作之間去熄掣，或者係加 fuse 入去。好，咁跟住，但係反而就唔好用手電係下一個部分。你一開始只係話唔用手電或者戴手套係唔會俾分你嘅。